又嚟到時事橙嘅時間啦！沉默是金，新奇是橙。面對世界嘅改變，唔使下下都沉默，唔敢出聲。有時可以嘗試下用新奇嘅角度，就可以產生新奇嘅味道。所以我話沉默是金，新奇是橙咯。咁啊，真係我嘅嘉賓主持，喂，大黃獎家好，阿獎。係咁啊，即係大家趁打風啦，早排打風啊，早排打風咁啊，趁住打風呢，打風好多嘢可以做係啦好多嘢可以做嘅。啦。政府咧就有文件咧，就喺嗰陣時8號風球啊，當日係8號風球，跟住第二日10號啦，就宣告咗政府文件就宣告咗，今屆政府任期之內就唔再推呢個垃圾徵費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呢個係2025年嘅9月嘅事嚟嘅。OK， 咁首先唔係一早講咗嘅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算唔算博大霧呢？咁其實又唔係嘅。嗱，因為喺2024年嘅時候咧，就已經話咗係啊， 8月就要推，2024年8月就話要推行要實行呢個垃圾徵費啦。咁但係喺當年即係上年，即係而家講都係上年嘅5月咧，就已經話咗擱置，即係由嗰個時刻，我哋作為普通市民，雖然已經理解到我哋已經即係都可以理解得到，咁即係冇咗㗎啦，呢件事已經各咩冇咗㗎啦。各咩咁樣字啫？各自嘅意思咪即係冇係啦，咗。咁點解而家又再出嚟咁樣樣嚇？仲要趁住打風咁樣樣話翻俾你聽啊！我哋已經我諗佢唔係唔再推啦趁住打風，佢一早有 schedule 嘅，佢點知嗰日會打風？OK，咁如果有可能一早 schedule，話俾你咁點解8號風球都要做咧？唔好講啦，係算啦。咁但係而係話咧，原來係真嘅。原來係咩咧？就係喺個 schedule 咧，冇錯，你頭先講嘅 schedule 咧，謝展寰謝局長就的而且確咧係原定咧就係要喺今年即係2025年啦7月就要交代翻呢件事嘅，即係呢個關於垃圾徵費咁係咪繼續擱置落去？咁其實拖到而家即係我講9月啦，拖到而家先至咁樣樣出呢個文件咧，其實就已經係遲咗少少㗎啦咁樣樣。咁所以嘅原來佢都真係需要交代嘅咁樣樣，就唔好話人哋咩啦嚇。咁 anyway， 我諗講清講楚就總係好嘅。係啊，講清講楚就總係好嘅。嗱，之前嘅夜繽紛呢，就係被呢個報紙嚇，被呢個報章去揭發，就話：咦，原來佢個夜繽紛個網頁已經無法瀏覽啦。咁我哋去到嗰下，我哋先知道，哦，即係原來冇咗夜繽紛㗎啦。咁唔係冇咗，改咗名啫。係夜經濟、夜消費啊！我哋繼續呢個推廣香港嘅經濟咁。係有嘅。係啦係啊，咁所以我話講清講楚就總係好事嚟嘅，總係好事嚟嘅。咁啊，一查翻就原來係2021年。立法會就已經通過係要去做呢件事㗎啦，係要去做呢個但我覺得垃圾徵費㗎啦。其實舊年我哋雖然佢話擱置啫，我哋覺得件事都 pretty 清楚㗎啦。係嘛？係啊，我哋真係冇懷疑過佢會翻嚟。即係唔需要懷疑。咁而家再話清楚俾你聽，即係佢已經真係講唔講得㗎？即係壽終正寢。係啊，喂，其實我估香港普遍市民係個意願係唔想有呢件事㗎嘛。係咪咧？嗱，我咁講啦。首先就係2021年嘅時候，立法會就已經係通過咗，咁啊通過咗就要去做㗎啦。即係喺個立法程序上面就係話，咁而呢個垃圾徵費咧，死啦！點解立法之後我會講到垃圾嘅咧？唉，嗱咁啱啫。呢個垃圾徵費咧就預計咧可以帶嚟年收入啊，每年嘅收入咧大概係18億度，唔係一個小數目嚟嘅。唔係睇錢嘅。嗱，我覺得件事係咁嘅。即係你覺得我哋本來都一路都係唔贊成，唔中意嘅。一路唔中意係唔中意。喺未擱置之前咧，其實都幾多怨言嘅。你見到好多人喺度嘈啦，有好多笑話講啦，跟住嗰啲垃圾棍出嚟。啊，你記得有個專家話係俾嗰支地拖棍打死咗㗎垃圾徵費，你叫佢攞嚟示範。係啊，好啦，都話擱置啦，一話擱置咧，大家唔出聲。你再冇聲音啦，個輿論圈裏邊當咗件事好開心啊！大家唔好出聲，唔好搞翻佢，唔好叫翻醒佢啊！OK，係咪？呢件事係咁噶嘛？我覺得呢個係普遍民意。即係但願長罪不願成，係嘛？嗱咁講啦，即係垃圾徵費就已經係一個，我可以咁講係話一個世界潮流嚟嘅，都已經係一個世界潮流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2021年立法通過咗，咁而家我哋今日都唔做，或者今屆都唔做啦。咁幾時再做呢？係咪我哋就索性已經放棄咗，唔去追逐呢個世界嘅主流呢？我問過啲專家嗰陣時，佢有個專家同我講，佢話其實垃圾徵費咧個重點不是在徵費，係在於分類。咁所以我哋有咩方法令到大家再將垃圾分類呢？如果我哋有方法去做，我哋應該係朝呢個方法去做。但係當日咧係改名嘅時候出咗個問題，我唔明白當時點解將呢個垃圾分類嘅系統咧就
重點擺咗喺徵費嗰度。我諗咁講啦，因為香港人好實際啊嘛，都係睇錢就眼開啦。即係無論你嗰個成個過程嚇，我相信佢都有當然有提及分類啦。我哋做分類已經做咗好耐啦。咁但係最緊要嗰樣嘢就涉及到錢，咁所以我哋就永遠都係 highlight 咗就係垃圾徵費，即係標個重點去咗嗰度。係，但係你諗下呢個咪一個 PR 災難咯？即係如果佢嗰個 PR 做得好，我哋知道嗰件事係為咗分類而做，唔係為咗徵費而做。咁嗰件事大家唔會有呢個諗法啊嘛。嗱，大家可以想象下，就係如果你係一個普通市民，可能都仲個感覺唔係好大啊，因為其實計個數嘅，即係雖然話徵費啫，但係唔係問你攞幾多錢。你想象下，如果你係一間食肆，係一間餐廳，你本來已經諗住執笠㗎啦，你呢一棍攞落去唔係打死佢。其實我哋睇翻轉頭，我哋睇翻今年嘅今日啊，佢當日如果係真係實行垃圾徵費嘅話，的而且確個問題會再嚴重啲嘅。其實我哋今年已經見到有唔少嘅酒樓食肆咧，係真係關門㗎啦。喂，但係唔係咁講喎？如果唔係要轉晒嗰啲梅凍菜嗰啲咁嘅紙餐具嘅話，可能又會好啲嘅喎。即係我哋而家咁樣攞住嗰隻紙嘅巾啊，喺度咁樣食粥咧，真係一匹落去佢就已經軟賴賴。如果唔使要轉呢啲咁嘅紙餐具，可能餐飲業又好做啲咧。你睇啲酒樓，酒樓邊有用嗰啲紙餐具？嗱，有啲會慘啲嘅，係啊，即係我見到有啲係因為轉咗嗰啲紙啊嗰啲。嗱，老實講啊，我每一次揸住嗰啲紙飲筒咧，我心中係有怨言嘅。係啊，但係個怨言咧唔係大到我覺得要取締紙飲筒啊嘛。不過你個 point 講得好好，其實應該係突出嗰樣嘢係垃圾分類。係啦，垃圾分類唔係垃圾徵費。譬如話好簡單，我哋而家講香港直資教育嚇，直資學校，大家趨之若鶩啊！嗰啲名校，大家趨之若鶩。佢冇 highlight 到話俾你聽，因為其實直資係咩啫？直資就要交學費咯。係啊，嚇佢唔係話俾你聽，佢唔係 sell 呢樣嘢叫做收費教育啊。收費教育可能大家就會牙痛咁聲，但係因為 sell 直資教育嚇，你將你個自主權交翻喺俾你自己手上邊。於是大家好 welcome 呢件事，而實際上亦都某程度上都接近嘅，都接近垃圾徵費呢個 case。其實嗰個諗法咪就係用者自負咯。係啊，用者自負咯。係啊，係啊。咁但係嗰件事就係，如果我哋個重點去咗徵費嗰度，大部分人第一反應都係差㗎啦。呢個都好正常啊。係即係明明唔使錢嘅嘢，你收我錢，即係跟住仲話咩話為政府帶嚟每年收入18億哇！咁你即係甩水啦。喺我度攞，即係你甩水啦。其實講真，大家拆咗條數嚟計咧，你唔係喺我度攞咗好多嘅啫，即係每一個人所俾出嚟嘅錢都唔係值得大家咁反感嘅。係，但係用錯名啊嘛。係，你想象下有一日佢同你講呼吸徵費啊嗱，你唔係喐佢啊？係啊，嗰件事你一定會用晒所有嘅輿論方法，冇錯冇錯，制止呢件事㗎嘛。冇錯冇錯。咁所以嗰樣嘢，我覺得係。但係我都係嗰句啦，即係今日我哋都唔做，咁幾時做咧？咁嗱，我哋講大家一個好熟悉嘅例子，日本嚇，日本就已經做慣咗啦，就頭先你講垃圾分類啦，唔止分類添啊，分日嘅，即係喺星期幾嘅時候只可以抌某類嘅垃圾啦，咁樣。咁啊，而且咧，你去日本旅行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好熟悉嘅，連垃圾桶都唔多見嘅。咁我哋大家咁中意去日本旅行，好享受嗰度嘅乾淨企理，其實佢背後有代價嘅，咪就係因為垃圾分類咯。或者嗰樣嘢增加咗好多佢哋日本市民嘅成本咯，即係只不過我哋住酒店唔覺啫嘛，我哋住酒店間房間有垃圾桶，唔使我哋分類咁，佢有人幫你搞。咁但係人哋其實係有付出呢個咁嘅代價。如果我哋唔肯去付出呢個咁嘅代價，我哋將來嗰個市容或者我哋嗰個環境，更加唔好講話堆填區會掙爆咯。咁幾時先至可以實踐到咧？即係點樣先實踐到？我覺得嗰件事係要實踐嘅，但係用其他方法。即係譬如話第一一定要教人分類啦。第二可能要揾人手去做分類。其實根本有個工種要出嚟啊。係有人去做呢個工作。咁呢啲嘢係 planning 中嘅，我相信有人去研究緊。咁另外當然仲有一個源頭度減廢啦。咁源頭減廢當然有個笑話 which is 我又覺得唔係錯嘅，係啊，因為咧真係有人問嘅，就係之前睇美漫咧，或者美國漫畫啦，同埋美國漫畫啲電影啦，就話阿 Thanos 咧要將呢個人口減一半啊嘛，係減咗一半，其實所有嘅問題都會解決咗嘅，係啊，咁人口少咗係咪會成日少啲垃圾製造出嚟咧？咁肯定係嘅，咁但係我哋冇理由真係減少人口噶嘛，但係而家出生率係低咗嘅。我哋香港嘅政策都唔想人口減少嘅。我估咧呢個係大趨勢嚟嘅，即係我哋唔鼓勵減少嘅，但係事實上呢個即係尤其是喺發達國家其實出生率係少咗嘅，係啊，
咁但係你話我係咪要生多啲仔女出嚟去耕田咧？嗱，呢啲就可能係喺啲比較冇咁發達生產力嘅國家啦，係係生產力啦。我哋咁樣睇啊，咩地方生產嘅垃圾最多咧？就越富裕嘅國家。係啊。咁如果你富裕國家嘅人口開始冇咁多嘅時候，其實嗰個災難係少啲嘅。即係你等呢樣嘢發生，就可能有機會咧，就嗰樣嘢垃圾嗰個問題就可以有機會得到舒緩啦。你諗下，即係如果1986年嘅時候已經有漫畫書係話俾你聽有咗呢個諗法，其實你諗下，其實60年代至到80年代嘅漫畫書咧，美國其實佢諗嘢好前瞻性，即係嗰啲 AI 毀滅人類嗰啲咧，就嗰陣時出嚟嘅。係喎，又係喎。係啊，咁跟住呢個人口嘅問題咧，又嗰陣時出嚟嘅。我哋有好多嘢係其實之前有諗過，但係冇可能變成政策。咁但係自由個經濟環境會唔會導致到呢樣嘢會有啲機會發生咧？我哋好難講。即係嗰種即係我覺得係有一種叫做係咁啱得咁巧嘅副作用，又或者係自然嘅力量。雖然因為發達國家佢哋就唔想自己嘅人口減少嘅，其實佢哋希望多啲人出嚟揾錢。但係同一時間咧，就係啲人事實上你見到個出生率係低咗，生育嘅意欲都好低嘅，生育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又諗下啦，你而家又留意下啲流行文化，即係美國漫畫同日本漫畫都係嘅。喺60至80年代咧，大量外星侵略地球嘅，由細到大睇到大啦，係咯。遠方有粒藍色嘅星球，仲唔知其他星球唔係藍色嘅，總之唔知地球就係藍色嘅。咁所以咧就非常之珍貴嘅資源咧有好多嘅，因為有水啊嘛。於是大家就我哋7成係海洋啊嘛。係啊，咁於是唔同嘅外星生物咧，嗰啲好高科技、超能力嗰啲咧，我知你想講乜嘢，走嚟打啦，係咪？咁好多，即係當其時多得好交關嘅。你而家近呢20年冇晒啦，因為地球已經連外星人都覺得唔使恨啊嘛，呢件事。嗱，最低限度係啲漫畫嘅創作者、流行文化，佢都唔好意思話俾你知，地球係一個好值得侵略嘅地方啊。係可以咁講，係可以咁講。即係覺得而家仲講呢啲，一來就條橋舊咗啦，二來就我再咁講俾人笑啊。係啊，咁所以你見到連創作者都唔覺得呢條係橋嘅時候咧，其實大家都開始要留意嘅。咁但係只要用咩方法去處理咧，大家再諗啦。嗱，我哋言歸正傳啦，因為今次政府嘅文件咧就話即係唔再推呢個垃圾徵費嘅原因咧，就因為經濟轉型，香港面臨好大嘅經濟挑戰。直接啲講，就係因為營商環境唔好啦。咁所以今次可以我哋叫做又躲過啦，我用躲過啦，我哋小氣啲咁講啦，小氣鬼啲講，我哋又躲過呢個垃圾徵費呢一場呢一場劫之下，其實係反映調翻轉頭係唔值得樂觀嘅，唔值得高興嘅，因為只不過係個經濟條件好多嘢唔容許啫，反而係應該要大家要警醒下嘅。其實都係嘅，即係如果我哋個經濟環境好啲，咁可能呢個方法我哋有好多其他剩餘嘅，即係嗰啲叫 surplus 嘅 capital 去做呢件事啊。我哋有剩餘嘅餘力去處理一啲未來嘅問題。咁你話我哋而家係咪應該未來問題我哋暫且放喺一邊咧？又唔應該嘅，即係好正常。我哋應該去諗方法點樣去處理。咁嗰支膠飲筒我雖然唔中意紙飲筒啦，我雖然唔中意，但係佢係一個方法嚟嘅。有冇其他嘅方法繼續投入呢個市場咧？咁我哋都拭目以待。希望我哋行有餘力嘅時候，就一齊創造一個 better tomorrow 美好嘅明天啦嚇！咁多謝大家，唔好抌咁多垃圾啦，都係講到尾。好多謝大家。好。